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當72。OK，今日我哋嚟整一個，你猜下係咩嚟嘅咧？咕嚕肉啊，準備嘅係黃瓜、番茄同埋黃梨同埋大葱頭。準備咧我就2條半肥瘦嘅花肉啦。呢個咧就係支踭肉或者係夾心肉。呢個花肉嘅皮我哋就切咗佢啦。OK， 切咗佢。佢哋做叉燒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切嘅。呢個都係切薄佢。然後我哋就揼啦，攞呢邊嚟揼下呢個錘。如果你冇呢個錘咧，你就直頭攞呢個嚟揼咯，刀背咗。呢個都幾考功夫下㗎嚇。我咧就中意咁樣切片嘅筋去細細力，唔好剁到中間嗰啲片嘅。呢啲肉啊，睇到我嘅線係咁樣嘅嘛，線條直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咁樣剁，呢度都剁下去，剁到去綿綿爛爛咁啊，多少喎。所以點解你食人哋嘅咕嚕肉啊？哇，做咩咁鬆軟咁好食嘅我？其實佢哋又攞嚟剁過咯。呢啲肥嘅咧都可以剁下，肥嘅冇咁容易斷嘅。OK， 剁到咁就得啦，一粒兩粒。你上粉嘅時候，一上咗粉啊，咁樣揸佢，我就燃一粒咗咯。呢個就係可以攞嚟醃咕嚕肉嘅咯，呢個亦都係一樣啦。攞嚟揼，呢個就難揼啲啦，老實講啊。刀背，唔驚佢爛嘅，爛都冇所謂嘅。佢一黐住就得㗎啦。睇到冇？咁我哋睇到係咪好似綿綿咁樣？但係咁樣食嘅時候咧，佢就好食咯，唔會話韌韌啊、柴咯，呢個腍啲咯。就係咁樣整啦。OK， 我哋全部就剁晒啦，全部都係綿綿腍腍嘅，所以你咬落去咧食咧就好鬆軟，唔會黐牙咬落去。打粒蛋，我哋唔可以直接打落去，打落碗先，咁安全啲，哎呀，冇用啦，放晒落去啦，人哋剩翻少少都冇用。蠔油、醬油，俾佢有啲味道醃下去啦，糖，我哋就撈佢啦。呢度咧，我哋係屋企5個位㗎呢個咕嚕肉。你睇咁啊，陣間罩上嚟睇下，煮好咗嘅時候加埋嗰啲黃梨啊、嗰啲水果啊、黃瓜啊、呢個番茄啊，佢就啱啱好㗎啦。咁咧，我哋都可以擠少少生粉嘅，擠少少呢個生粉，俾佢黐咗佢。係啦，咁樣就醃住佢啦，咁樣醃住佢啦。當醃住佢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切呢個黃梨。呢個心咧，你可以切咗佢嘅一心。番茄切角啊，咁樣我哋叫做切角。大葱頭，有啲人就擠大青椒啦，大青椒青色嘅或者黃色嘅咧都好靚嘅。咁樣就配埋呢個黃瓜。都係切角，一味轉佢一味切咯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有4種水果啦，你愛加咩你再加啦。有啲人中意嗰個菠蘿蜜啊，我哋叫孟加，唔放黃梨，佢放孟加，大士菠蘿都得。咁樣有肉又有菜生果食，咁樣就好開胃㗎啦。OK， 咁樣我哋而家教醬汁啦，呢個係 SOS Maggi 啦，呢個茄汁醬啦。大概我係放咁多啦，呢個你要唔要擠都得嘅，唔擠就唔擠，我擠就擠，我中意擠少少辣椒，即係食 KFC 嘅辣椒喎。
我中意擠少少啦。跟住咧我就擠呢個白醋、酸醋啦嗬。你唔擠酸醋，你可以擠檸檬啊、星金都得嘅嗬。啊，擠少少，咁我俾佢有酸啲嘅味道啦。糖呢個肯定係帶甜嘅咯嗬，2斤。然後我哋就擠醬油咯，唔好擠鹽咯，擠鹽都得啦嗬。OK，咁我哋就擠熱水啦，我哋就摻啲熱水落去啦，餃汁。啊，咁樣咧呢個就係酸甜汁噶咯。咁咧仲有一個汁咧就唔係咁樣做嘅，仲有一個汁就叫做古式咕嚕肉，佢哋係用嗰個甘蔗糖啊，一嚿嚿好似冰糖咁樣噶。呢個啊，哦，冰片糖啊，呢個係甘蔗糖嚟嘅咯。嗱，咁嘅樣一嚿嚿，你可以用呢個甘蔗糖啊嚟代替嗰個茄汁嘅味道咯。酸味咧你就攞檸檬或者鮮柑咯。咁樣嘅汁咧就唔係茄汁嘅顏色啦，佢係咁樣啦，好似檸檬嘅顏色咁樣啦。啊，嗰個叫做古式嘅咕嚕肉啦，嗬。咁樣大致上我哋就好咗啦。汁準備咗，材料呢個配料準備咗，肉準備咗3樣。咁樣我哋就去炸呢個咕嚕肉啦。咕嚕肉已經係索晒味啦，而家我哋就上粉啦，嗬。呢啲叫做上乾粉。咁揸啦 ，OK。其實你可以一條一條就得，咁樣咧我就咁樣揸一揸佢咯，揸一揸佢，揸一揸佢，揸一粒落去先。我又唔敢一齊倒，因為一齊倒咧驚你黐住，所以我就咁樣擠咯。如果圓咕嚕一粒粒咧就靚啲啦，你嘅粉好快喎，一下咧佢就咩啦。所以快手啊，小心啊，唔好辣到手啊，好容易辣到手啊。咁我炸出嚟就好多噶咯喎。頭先你睇我切嘅時候覺得唔多我講5個人食啦。而家你睇，我加埋嗰個菜啊、黃奶啊、啲炒啊，就好多咯。而家我哋就撩一撩佢，開大火炸。哎呀，我嘅仔講咩啊？爸爸今日我又加飯啦，一煮呢味菜啊，爸爸我又加飯噶啦。係咪？佢嘅最愛啊！我要你嘅咕嚕嚕。好啦，咁嘅顏色啦，可以啦嗬。我哋可以撈上嚟啦。OK， 而家我哋煮咕嚕肉啦，放少少油，呢個蒜米嚟㗎，蒜蓉。跟住就放菜落去啦。準備呢個汁，OK， 放呢個汁落去啦，而家夠冇汁，呢個冇嘥，啷一啷佢，咁煮啦。OK， 滾咗啦嚇，咁我就煮熟啦，我哋就擠呢個咕嚕肉落去啦。咁我哋識拋嘅我就拋啦，哇拋去咯，我咧就費事啦。靚啊，咕嚕肉啊，唔係好大碟咧，你睇，5個人食係咪夠食？唐記咕嚕肉啊，好食嘅話記得點讚、shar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多謝。